糖阿斯巴甜致癌？如果你食開阿斯巴甜嘅話，係咪會有好大嘅致癌嘅風險？最近咧，世衛係將代糖阿斯巴甜咧係放入致癌物 2B 嘅界別嘅。一般人究竟應唔應該用代糖咧？代糖會唔會致癌咧？我會同大家分享咧3大個重點啦，大家咧用代糖嘅時候可以考慮噶。你有冇用代糖啊？你用邊種代糖咧？最近啲新聞有冇令大家有啲擔心咧？歡迎你喺下邊留言同我分享啊！如果你中意呢個影片嘅話，請你俾個 like 我，同埋請你訂閱營養師媽媽頻道啊！我哋頻道咧係介紹健康嘅食物啦，同埋0至3嘅營養嘅，希望一家大細都食得健康啊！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係營養師媽媽 Priscilla。嗱，喺5月中嘅時候咧，世界衛生組織咧就發表咗一個講法啦，就係代糖咧其實係對減肥係冇幫助嘅，咁甚至咧係會有負面嘅影響嘅喎。去到6月底嘅時候咧，世衛咧又放風啦，就係話即將會將代糖之中嘅阿斯巴甜咧放入呢一個致癌嘅界別裏邊嘅。咁咧佢哋咧就係話去到7月中嘅時候咧就會有一個詳細嘅發佈會啦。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都係7月頭啫，咁相信出街咧都未有做過發佈會嘅。姑且睇下咧，其實發佈會之後咧有冇一啲補充咧，我就再需要同大家咧係拍片去分享嘅。代糖之中嘅阿斯巴甜咧係咪會致癌咧？我就唔係講緊一個整體一個代糖嘅界別啦，因為其實代糖咧實在有好多嘅種類嘅，好多種嘅，我哋一定要好具體咁樣講，究竟邊一隻代糖會為我哋帶嚟啲咩嘅害處，咁樣去傾嘅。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唔同大家評論咧究竟代糖係咪有害啦。阿斯巴甜咧即將被介入為一個致癌嘅類別啦。咁啊食開嘅朋友需唔需要好擔心咧？就同大家講下我嘅立場同埋睇法先。就係阿斯巴甜咧，如果你係冇食開咧，我咧就唔鼓勵你去食嘅。但係咧，如果你有食開嘅，我又唔覺得你需要太擔心㗎。首先我哋講下咧 aspartame 阿斯巴甜咧係啲咩嘅物質啦？阿斯巴甜咧係一啲蛋白質嘅物質嚟嘅，佢係由2個嘅氨基酸嘅粒子咧所組成，就係 phenylalanine 啦同埋 aspartic acid 嘅。呢個阿斯巴甜咧佢嘅甜度咧就係蔗糖嘅200倍啦。咁咧所以咧平時咧嗰啲食品公司如果去用阿斯巴甜嘅話咧，佢要攞200克嘅甜度嘅話咧，佢淨係需要用1克咧，佢一樣相同嘅甜度。咁所以平時大家食嘅食物咧，佢裏邊咧其實用嗰個嘅阿斯巴甜嗰個份量咧，咁就好少量嘅啫，因為佢份量係用到咁少啦，其實佢嗰個熱量咧就係好低嘅啫，咁就係微不足道，可以講係接近0嘅。阿斯巴甜咧，佢就梗係遍佈所有代糖嘅食物之中嘅。其實咁多年咧，有大量嘅研究咧，都一直係講阿斯巴甜咧對人嘅健康咧係冇影響嘅。去到2022年嘅時候咧，就有一個嘅法國嘅研究咧，就係發布咗啦。當中咧就係話咧，食得多代糖嘅人士嚟講咧，比起啲冇食嘅，佢哋嗰個患咗癌症嘅風險咧係1.15倍嘅，即係多咗15% 嘅風險㗎。關於呢個法國嘅研究咧，咁我嘅問題咧就係一個嘅研究足唔足以推翻以往咁多年嘅研究嘅一啲嘅結論咧？咁呢個咧就不得而知啦。喺世界衛生組織之下咧，有一個專係研究癌症嘅一個分支啦，就叫做 IARC 啦 ，International Agency of Research for Cancer， 專係研究癌症同埋唔同嘅物質嘅關係嘅。咁佢哋咧有一個嘅即係唔同嘅致癌物嘅一個界別嘅1級癌症嘅界別咧，就係話係有強嘅證據咧，就係證明咧佢係致癌啦。咁啊當中咧有啲乜嘢咧，就係有香煙啦、石棉啦，咁嗰啲係已經係大家都好確認咗，同埋好多 research 即係冇乜爭議㗎啦。就有 2A 同埋 2B 嘅界別㗎。嗱 2A 同 2B 嘅分別咧，即係 2A 咧嘅證據就係強啲嘅，2B 咧就係冇咁強嘅。咁去到第3級咧，就係話同呢個嘅癌症係冇關係嘅呢啲物質。2A 咧就係有紅肉同埋加工肉類，就好似火腿啊、午餐肉咁嗰啲啦，同埋非常熱嘅飲品，就係去到65攝氏以上嘅熱飲咧，都係被納入為 2A 嘅界別，係可能會致癌嘅。咁嗱，去到咧 2B 啦 ，2B 咧就有好多嘢喺裏邊噶。第一咧包括亞洲式鹹菜類啦 ，pickle vegetables， 咁佢特別括住咧就係 Asian 嘅，咁即係平時我哋食嗰啲梅菜啊、鹹酸菜啊咁嗰啲咧都係 2B 嘅界別嘅。仲有咧就係蘆薈啦，咁我哋講嘅係一啲鮮蘆薈喎，都有機會咧係可能會致癌嘅喎。更加有一啲咧，大家咧可能咧冇諗過可能會致癌咧，就係
手提電話發出嚟嗰個嘅電波咧，原來咧都係納入為2B 嘅界別嘅。咁啊，大家諗下啦，2B 嘅物質咧，平時咧我哋成日都已經係有接觸噶啦，甚至紅肉啊，同埋啲午餐肉咧，好多人咧都係日日都食噶。而家咧代糖咧阿斯巴甜咧係被等入為2B 嘅界別。究竟我哋係咪需要好驚咧？你想唔想安坐家中就有註冊營養師助你達到你嘅健康目標？港營聚在線營養諮詢為海外同香港嘅人士提供方便、彈性同埋省時嘅營養服務。線上嘅服務係包括 messaging 嘅支援，會面前後同營養師有更緊密嘅溝通。馬上預約你嘅免費評估啦！咁啊，我有3個建議咧，就係俾各位朋友嘅。咁啊，第一咧就係所有嘅物質咧過量咧都係唔好嘅。咁我哋食嘢咧應該要有中庸之道啊。好多人咧就會好自然咧就將一啲食物咧就分為好或者唔好。營養師咧就係講份量嘅。就算即使阿斯巴甜咧都係有講一個份量啦。一直咧我哋咧都按照一個數字嘅 API Acceptable Daily Intake 啦，睇翻一個物質咧係咪食得太多啦。咁咧就係以你個體重作為一個單位咧，幾重嘅話咧就可以食幾多嘅。譬如以阿斯巴甜嚟講咧，佢嗰個 API 啦，以一個150磅嘅人士嚟講咧，佢每日係唔應該攝取超過3400毫克嘅阿斯巴甜啦。而一罐12安士嘅汽水咧，就係有大概200毫克嘅阿斯巴甜啦，即係話如果你計數嘅話咧，即係一個150磅嘅人士咧，每日唔應該飲超過17罐嘅汽水，咁條數係咁樣計嘅。咁我哋咧其實講緊呢個 ADI 啦 ，Acceptable Daily Intake 啦，咁佢會唔會係有更新咧？可能啦，佢哋咧有一啲嘅資料啦，就係話會將來更新咗呢個 ADI 嘅。其實講到尾咧，所有嘅物質咧，其實包括你嘅手提電話啦，都係講緊你個風險有幾大咧？風險係啲乜嘢咧？風險咧就係你攝取嘅頻率同埋你每一次攝取嘅份量啦。舉個例啦，即係話如果你係一個每日咧都係飲代糖汽水嘅人啦，同埋你每日咧都係飲2罐或3罐嘅，咁當然你風險就會最大啦。但係咧，如果你係一個平時都唔飲汽水嘅，你間唔中飲1罐咧，其實你個風險都係好低嘅。大家應該更加關注到咧，就係譬如你個2A 界別啊，嗰啲紅肉，大家係咪日日食咧？係咪牛肉大家日日食啊？或者火腿啊、午餐肉大家有冇日日食咧？其實喺我嘅角度嚟講咧，大家關注嗰啲咧就反而更加實際嘅，因為肉咧大部分人咧好多時候日日都食嘅。甚至我哋講個電話啦，其實你嘅手提電話用得太多都對你有害啦，係咪咁嘅意思啦？我咧就好希望世衛啦嚟緊7月中嗰個嘅發佈會咧，佢係可以講得具體啲，究竟我哋可以係攝取幾多嘅阿斯巴甜啊？因為其實咧，世衛咧係對於紅肉啊同埋呢個加工肉類都有個實際嘅建議㗎。譬如咧，紅肉咧就每個禮拜咧就唔好食超過12至18安士啦。加工肉類咧每日咧就唔好食超過50克啊。即係其實阿斯巴甜希望佢哋有一啲實際啲嘅建議俾普羅大眾啦。咁我哋咧就拭目以待，睇下佢嘅建議嘅份量係幾多啦。第二個嘅睇法咧就係攝取任何嘅物質咧都係講嗰個成本效益嘅啫。成本效益即係個 risk-benefit analysis。攝取咗呢一樣嘢咧，為你帶嚟嘅好處係咪超過所有嘅風險啦？其實有啲報告咧，有啲人咧就話，我都話啦，正常嘅汽水咧係好過代糖嘅汽水，咁就唔係喎。點解咧？其實你可以嘅話咧，就盡量任何汽水都唔好飲啦，有糖與冇糖都好，咁最好就飲水啦。但係咧，我講緊咧就係話一個人咧，如果係飲普通嘅汽水嘅話咧，一罐12安士嘅汽水咧係俾到140卡路里俾大家，同埋咧會有39克嘅糖嘅，相等於咧就係接近10茶羹嘅糖嘅。其實唔可以話係好過代糖嘅，特別咧你如果係飲咗呢罐嘅汽水嘅時候咧，即時咧就會攝取多咗140卡路里啦，對你體重控制咧係會多咗140卡路里嘅 empty calories 啦，即係冇營養嘅熱量啦。對於有糖尿病嘅朋友嚟講咧，嗰39克嘅糖對你個血糖嘅水平咧有好大嘅影響㗎。咁呢個係一個即時嘅禍害
嘅。但係咧，如果我係飲一罐代糖汽水嘅話咧，咁起碼你唔會即時係攞多咗140卡路里，同埋你唔會對你個血糖有影響先。當然啦，我哋而家講緊咧就係長遠，其實你日日飲呢啲代糖汽水或者用呢啲代糖係咪對你嘅體重有影響？咁係有嘅，係有機會嘅。大家就千祈唔好搞錯咗個概念咧，即係一啲普通正常嘅汽水咧係比代糖汽水有益㗎啦，都係嗰句啊，水最有益啦。如果可以唔飲呢啲代糖或者任何汽水咧，就最好啦。第三個重點咧就係，其實你可唔可以或者應唔應該用呢一啲嘅代糖阿斯巴甜咧，就係睇翻你自己嘅情況啦。如果你係冇用開嘅，我唔會覺得你特別需要用啦。但係有某啲特別健康需要嘅人士嚟講咧，好似頭先糖尿病患者啦，其實佢哋與其咧係用真嘅糖加落每日嗰杯奶茶咖啡嗰度咧，一定唔係咁建議㗎啦。咁啊，如果可以嘅話咧，就係直情飲無糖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係有啲人咧，佢其實仲仍然係想要嗰個甜味咧，咁我會覺得係適量咁樣去使用咯。咁正如我哋會適量咁使用我哋嘅手機一樣，係咪？即係我會問大家咯，你可唔可以用少啲咯？嚇，如果可以嘅話，就會用少啲代糖會好啲。即係如果你係可以嘅話，都係所有嘅2A、2B 嘅界別嚟講咧，大家都應該係要少攝取嘅。咁譬如咧，你就可以諗下，與其食紅肉啦，你可唔可以食到啲白肉，好似魚啊、海鮮啊咁啦？譬如你整梅菜蒸肉餅嘅，咁你可唔可以用冬菇馬蹄蒸肉餅啦？係咪？你嘅手機可唔可以減少用咧？咁大家都講到咧，其實都係一個講笑啫，即係話咧有好多嘅嘢咧，你使用嘅時候都有一定嘅風險嘅。只不過咧，所有咧其實都係講緊一個中庸之道啦嘅。咁凡事咧都係適可而止啦。今日嘅分享就到呢一度。如果你想改善健康嘅話咧，我有一啲嘅降三高嘅餐單啦，同埋一啲超級食物健康餐單咧，請大家去下面說明文嗰個連結嗰度下載啊！多謝大家收睇，拜拜。